大家好，我係物理治療師 William。咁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下關於脊柱側彎嘅運動嘅。咁好多朋友咧會有唔同嘅系統咧做一啲唔同嘅脊柱側彎運動啦。咁但係做完之後咧，可能個效果有改善，但係未至最好嘅時候咧，可以考慮下跟住以下嘅一個運動咧，去改善脊柱側彎影響嘅一個旋轉嘅問題啦，同埋一啲痛症嘅。咁我哋咧呢個動作咧可以喺床上面做啦，或者地上面咧用個瑜伽席做都得嘅。咁我哋咧叫做DNS 嘅6個月嘅趴姿嘅練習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喺個瑜伽墊上面啦，然後咧我隻腳咧就盡可能咧坐喺嗰個我哋個腳跟嘅位置啦，然後我哋雙隻手咧伸直延伸，跟住咧我哋要瘦少少收下巴。咁我哋咧能力所及咧，我哋要將個 pat pat 咧盡量坐落去我哋嗰個腳踭度嘅，然後咧保持我哋脊椎有上最後時延伸嘅情況啦，然後收下巴。咁跟住我哋咧就保持我哋嘅呼吸。如果可以咧，就做一個深呼吸。如果有啲朋友咧有脊柱側彎嘅旋轉問題咧，如果喺屋企人咧會見到後面嘅位置咧，會可能有一前一後，有一突一凹嘅情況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有凹嗰邊情況咧，咁可以叫屋企人咧幫手咧，當我右邊有凹嘅情況啦。咁我哋咧就可以請屋企人放一隻手喺度咧，提示我哋咧吸氣嘅時候咧，盡量吸脹嗰個位置嘅。好，再嚟吸氣。然後定住3秒，1、2、3，然後呼。咁我哋咧可以咧吸氣嘅時候咧，定住最少3秒啦，唔多於5秒啦。然後我哋就呼氣。咁我哋只1次，咁我哋做10次。做嘅過程裡面咧，盡量咧，我哋如果發覺有一凹一突嘅地方，放隻手喺凹嘅地方，請屋企人咧放隻手喺凹嘅地方。然後咧，我盡量吸脹嘅地方個位置，大約定住3至5秒為之1次，做5到10次咧，咁就係一組啦。咁我哋最好一日咧做到1至2組。唔該晒。如果大家中意呢個運動啦，同埋呢條片嘅話咧，麻煩大家可以多啲關注啦，咁同埋留意翻我哋嘅 IG 啦，同埋我哋嘅 Facebook 嘅 channel 啦，咁咧就可以知道更多一啲關於健康同埋一啲運動嘅資訊咧，去改善你身體嘅問題嘅。唔該晒大家。